大家坐翻低。阿強坐低。係嘅，老師。嗱，今日咧好簡單嘅，我同大家研究下個廣東話裏邊嘅粗口。咁樣粗口咧，總括嚟講咧，有分成5個嘅。咁少咋？已經好夠用啦，識咗就得噶啦。咁多聲氣，炳你啦！嗱，第一個係撚，撚字原來係指捏取、揉搓、撥弄之類的動作，作為名詞用嘅話係陽具嘅意思。咪讀懶啊！嗱，各位同學要好注意你嘅嘴型啦。咁樣咧，由於個字咧，佢嘅開頭咧音母咧係 L 字頭嘅，大家要留意。懶，再嚟讀多次。懶，阿強讀大聲啲。係啦，俾啲男子氣概你。好啦，而第二個呢，就係屌字啦。屌字其實大部分用法都係同普通粗話中嘅尿、丟、雕、抄同埋奸字共用，亦都係陽具嘅意思，亦都係有動詞嘅喎，亦即係話陰莖插入的動作。老師，我有問下老師。問啦。吊嘅意思係即係吊，即係點讀啊？係吊定吊啊？嗱，廣東話呢要好留意，因為個字係有多少類似英文嘅 D 音嘅，所以呢你要讀屌。嗱，你要留意下佢中間個音呢係會鏟上去多少嘅。嗱，俾啲感情啊，屌。咁我吊啊？唔係咁啊，老師。唔係喎，我上次我聽我爸爸講電話，佢話屌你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屌你有好多解法嘅，咁樣就要睇翻你之前裏邊講說話嘅內容係乜嘢嘢咯。阿強，唔係阿強，你係咩啊？阿春。阿春啊，嗱，阿春，若然我講阿春屌你啊，咁唔係嘅喎，我爸爸嘅成個說話就係咁講。喂，你今日好過嚟我屋企啊？你遲啲我屌你噶啦！即係咩意思啊？咁樣咧個意思咧就好明顯，你爸爸咧就真係想屌佢咯。我係男人嚟嘅喎。哎呀，邊個講男人唔可以屌男人？嚟，唔好理你，下一個。係咁啊！安靜啲。接落嚟第3個字咧就係鳩。鳩字係假借詞，原來係一個雀鳥嘅名字嚟嘅喎。佢做名詞亦都係陽具嘅意思。點解個個都係講緊陽具嘅？有咩咁多個又高又牛？嗱，其實啦，呢一個字咧，大家學識讀咗先啦。個發音咧就係鳩，唔好做個拉音。廣東話唔可以拉音嘅，鳩，又唔好咁短，鳩。老師你好鳩啦！講咁多，佢哋探上頸，我哋唔知點讀啊！嗱，咁樣鳩咧就可以用翻頭先嗰個詞咧一齊嚟講啊。若然阿春你老豆若然同你嘅 friend 講，喂，你唔好遲啊！你遲嘅話，我會屌鳩柒你噶。哇，好型啊！咁頭先我唔知咩嚟㗎。嗱，頭先咧我就會講到一個咧就係叫做大家未聽過噶嘛，係一個柒字啦。柒或者係七，原來係數字其中一個字嚟嘅喎，係要讀第6音嘅，亦都係陽具嘅意思。好，大家跟我讀一次柒。柒。屌你讀乜柒嘢啊？柒啊！哦，靚，阿春靚。老師係咪我爸成日喺屋企有7個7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唔係有7。你睇翻之前嗰段片啦，人哋解釋到好清楚噶啦，你睇啦，唔好咁鳩柒煩啦。上邊，嗱，最後一個就係呢個閪。我都識嘛。哎呀，聽咗助教講咩先啦？係
終於有一個係講女仔噶啦。名詞嘅話就係講女性嘅陰戶、陰部。哦，咁樣好明顯，若然嗱喺呢個5個字裏邊呢，你淨係齋講個閪、撚、柒、鳩、屌，其實係冇意思噶。你一定要喺廣東話裏邊，你要侵埋其他嘢一齊講噶。例如話，係咪咁咩？老師，我係阿春啊，係咪講好似你係一個人嚟噶嘛？你咪閪人啦。嗱就類似咁樣啦。大家可以形容啲好鬼賤格嘅人做。可唔可以叫做柒人噶？唔順喎。屌人呢？嗱，呢個係一個動詞嚟嘅，唔錯啊！你有前途啊！你繼續啊！你咁噶。嗱閪人，咁樣有冇撈人啊？嗱，或者咁樣，我俾個例子大家啦。若然你要形容一個人好過分，即係好似你已經做咗啲好過分嘅嘢，大家一定會講你好過分，唔夠力啊嘛 ，feel 唔到嗰個語言嘅張力同埋個攻擊力啊。咁點算啊，老師？你要噬佢嘅話，你一定要講你好撚柒過分。哦，做咩咁麻煩啊？咁做咩要撚柒嘅？若然咁樣加上去嗰個 power 咪咗出嚟咯。嗱，若然你再俾啲感情落去嘅話，你好撚柒過分。咁我明啦，即係有粗口喺中間就有 power 啦。咁今晚我同我媽講我唔食撚飯啦，咁得唔得啊？嗱，咁各位同學今日時間咁上下咯喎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嚇，班長。